個鼻喎，我驚會收走喎。定係夾呢隻會唔會，佢晾得好好喺上面。4、3，跌錯方向。連埋隻狗一齊，唔可以淨係唔好連埋隻狗，連埋隻狗。先連埋隻狗。3，跌錯方向。回頭。係咪要嚟多下？你小心佢跌落得㗎。真料唔料到㗎。頂爪，嗰邊頂爪，嗰邊頂爪。哇！而家抽唔切食，我想多啲可以集埋一齊，咁佢就有機會好喎。誒！哇！哇！戳甩佢，睇下佢點跌，戳甩佢，都係咁。佢頂爪，嗰邊頂爪啊，嗰邊頂爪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咁打，唔知咁打。誒，真係臭手。佢而家係咧，咁會唔會啲人㗎？收。誒，又唔有個窿嘅咩？隻紫色啊，講錯咗，藍色咯。收。哇，佢做藍色。收。好似會入咗。我大膽啲去翻多。頂頭嗰唔頂頭，頂隻頂豬頭，冇意思啊！頂豬頭啊，唔好頂豬頭。粉紅色。好似有啲，差唔多啦，我覺得差唔多啦。哎呀！用狐狸頭啊，狐狸頭嗰個位落啊，佢
佢應該有機嘅。不過爪型唔同咗啊！嗱，小心個爪型啊！可以再嚟啊！都係狐狸頭嗰個位咯。頂爪啦，開始。佢要再前啲，其實佢真係好少啫。你睇下，其實佢隻腳只要一有機會一翻，佢就嗱，俾我大膽啲好嘛？你嚟啊！嗱，唔知臭唔臭㗎你呢度啊？我唔知臭唔臭㗎，因為而家個爪型問題啊。你自己睇清啲，我睇唔到啦，因為喺呢度。 Yeah!